頭先個旁證係左手攞二支旗，咁啊走手啊，跟住轉要手先換手先對得上。哦，你又唔講，我又唔覺呢樣喎嚇。好，菲立斯，個爭啲出界好咗咧，然都攞得翻啊！見到啦，法希爾右腳左邊走埋中間過晒龍，就係講呢啲啦。咁啊，白明翰啦，就始終喺呢場波嗰啲嘅傳送啦，嗰個要命程度唔係好高啫。咁啊，呢個咧就拉近咗我哋同佢哋嘅距離嚇。因為有時啲波自己嘥咗。38分鐘嘅比賽，咁啊1-1嘅比數嚟㗎。港聯咧同伯明翰咧各有一個入波，打90分鐘嘅啫。90分鐘打和呢場嘅表演賽咧就會直射互射4碼嘅。謝德謙第一失個波咧就冇嘢好講，因為真係矮晒，亦都隊友 mark 唔到對手前鋒入關事。咁啊跟住佢一扣咗一個幾靚嘅波，亦都係另外一位公民嘅球員啊。咁啊斬咗半場啦，就對手已經頂翻轉頭啦。菲立斯今次又俾阿基拿馬招呼啊！基拿馬話真係唔俾你去㗎，寧願跌。嗱，基拿馬就好唔跌謝路尾喎，但係對菲立斯咧鋪咧將佢撞跌㗎嚇。咁啊擺明真係大蝦細㗎。菲立斯係矮仔細，真係矮細啲，但係咧其實佢都好橫好大隻。呢邊嘅波俾喺後邊，賓科士打。賓科士打要俾心機再打落去咧，或者都幾有前途嘅，因為始終而家啦英格蘭啦國家隊鬧乜嘢方咧，大家都明㗎啦，就係龍門啊。打極都冇龍門㗎，咁呢位球員咧曾經都入選過國家隊嘅，27歲啫，冇問題㗎嚇。咁啊把握機會啦，始終都係要。不過就係一定要增加個穩定性。咁啊，即係不過而家其實好多時都係有少少甩漏，即係少少嘅錯誤令到唔到嘅。跟住波，哎呀，哇！中國飛呢個波，爭到小心啲啊！佢飛到埋嚟啦，即係嗱，你避都避啦，我就係連波帶腳㗎啦嚇，咁幾個波俾佢踢到，人啊避開咗醒目。喂，咩啊？抹手嘅大家，謝德謙抹完謝老尾話借條毛巾嚟抹手都有嘅，好多汗啊！飲水嗰個啦，啊真係冇見踢波人會特登打會抹汗嚇。謝老尾竟然有呢一招。好啦，隨便咧係伯明翰中路線左路位置嘅角球，由呢一個啦死球專家。斯巴斯坦拿神咧去斬啦，右腳斬中路落，哎呦！呢邊咧係頂高咗不遠啊嚇，范偉軍嘅波。朱兆基心口挨住先，得住，其實最後係企唔穩嘅啫，有少少感覺啊。朱兆基但唔好理，球證都係俾個罰球。就好似頭先阿慧文都講得好啱，即係球證嘅尺度當然有啲唔同啊。呢啲咁樣如果大家膊頭撞膊頭啦，喺英超冇可能有得吹㗎嚇。嗱當然，各處家鄉各處嚟，同你每場波踢唔同嘅波咧係一樣嘅情況。哇！呢個滑到嘅靚啊！一轉身咧繼續去埋啦，睇下呢個波啦，澤連江可唔可以做得好啲先？俾翻嚟中間咁遠，哦，幫個角球都好。但係呢個波咧，就算唔係話即係對手加一頭啦，思覺單一咁啊，睇下陳耀倫嗰射波嗰個方向咧係絕對有權中籠㗎。雖然咧就唔講話真係好有威脅，但係起碼會係中籠嘅一個射門。最後咧換嚟一個角球，亦都唔錯。陳耀倫咧，香港本土賽事咧都經常射唔少呢啲波，佢特別射自由球咧，喺禁區邊嗰啲自由球咧，佢幾有把握㗎嚇。咁頭先嗰個波咧就射出球員頂咗啫，咁啊，但係到尾咧，我覺得個波個力度似乎唔係好夠嘅啊，咁但係唔夠個波就會跌落去啊！就係我想問呢個啊，喂有射啦，要射啦！哎呀，跟住朱兆基呢個波咧就射出，令人都幾失望嚇。喂，今日阿鐘英好似個都試下個波咁嘅感覺，不如我又試一腳啦咁喎嚇，人都射喎。兆基呢下咧就因為佢掘咗落個波底，兼且隻腳咧射完之後咧一路收咗隻腳啊，佢冇話一個隨勢動作咧，一腳揈上去嚇，所以個波咧佢淨係揞咗個波底，咬咗少少咧，就個效果唔係好理想嚇。咁但係唔緊要喎，對呢個港聯嚟講啦，即係上半場你話計射門數字咧。我冇正式統計啊，但我照記憶所及咧，佢應該仲多過伯明翰嘅，即係正啲射門。唔差㗎，係啊。好啦，中間呢個咧就羅渣莊臣咧頂翻出嚟，跟住基拿馬咧同謝路美出嚟啊！今日呢兩個成日都一對啊。好，咁啊落翻去，咁啊謝路美，咁啊基拿馬咧冇搶出嚟啊！我翻去咧回防先，又俾呢個伯明翰喺後邊咧猜兩板，再俾過嚟呢個波冇越位㗎，冇越位㗎啊！咁但係咧係呢個菲利斯咧就自己都有少少猶豫啊，咁啊所以咧。守門員謝德謙亦都讓個波出界，咁個波其實都幾快㗎。咁啊，據我哋現場嘅同事即係提供一個數字咧，目前咧港聯咧射波咧就係5次，伯明翰係3次啫喎嚇。咁啊，的確咧係港聯嘅射門咧係比較多啊。咁啊，即將咧係進入而家臨
尾嘅階段啊，咁啊見到咧，我呢度睄話咧，見到後備旁證嗰度咧就係畫咗個好似3分鐘嘅牌啊，咁但係照計係咪有需要補到3分鐘咧嚇？啊唔知係咪我睇錯啦嚇？咁但係如果3分鐘我似乎比較多咗少少嚇。好啦，冇傷冇成冇亂人啦嚇，1分鐘到啦。咁但係而家咧都仲有2分鐘嘅法定時間㗎嚇，暫時比數係1比1。唔係啊！今日入場睇波嘅球迷，如果睇港聯應該幾滿意㗎。哇！呢個波辣到喎，呢個波真係即係有啲英超 feel 啦。范偉軍俾佢對手啦，連寶爺啊，真係忍唔住都嚟啦。咁啊，嗰個鞋底你睇睇啦嚇，范偉軍攞佢就因到埋你㗎啦。就係其實絕對唔係踢到個波嘅，即係唔係向波嘅，寶爺係向腳。即係曳仔係真係有得睇嘅，寶爺你啲嗰度火係勁，不過有時即係唔好咁盡啊。范偉軍都係準備開呢嘅啫嚇。好啦，呢邊罰球大佢斬入去，哎呀嗱，我哋睇落就危險，但係對佢嚟講小菜一碟，心口挨翻轉頭，列志偉啱啱好動力好輕咁樣，忍咗動力啦，俾翻賓科士特。即係如果我哋呢啲冇練就咁入嚟一撞就入㗎啦。呢個波係好好彩嘅，其實我相信佢哋出現咗誤會嘅呢個波，不過就咁啱佢心口控落嚟嗰個位置，賓科士特要翻身去接嘅。係啦，龍門冇理由走到咁過啊頭先。大力少少去入添啊呢個波。咁啊，少少驚險啦。咁啊，即係話俾大家知，其實今日港聯餐錢唔係冇㗎，即係對手未為好 ready 㗎嚇。范偉軍頭先俾寶爺踢到冇事啦已經。好，中路咧就係早啲先翻個攻勢先，睇睇朱兆基擺過嚟右邊，冚過嚟俾阿沈國輝咁啊！沈國輝頻咧真係上嚟助攻啊，好紮實嘅一個球員啦，速度亦都唔錯。哎呀，踩得靚啊！接翻再啄，哎呀，朱兆基走過龍啊，窩些嘅波，結果咧亦都俾啦係阿巴里費格遜咧緊緊攞到。個波輾轉去咗右邊啦，卡爾嗰邊再餵過嚟啦，俾阿斯巴斯坦拿神，卡爾上嚟掂下色，追翻佢咧，見到安基斯好嘢，安基斯好啦，亦都俾佢一掠啦，仲有波。喂，頭先咧羅超恩嗰個波咧，如果佢早就準備咧，自然個後腳彈埋去咧，咁啊兆基咧就可能會及時上得到。但係佢咧第一腳咧，佢冇特別諗住用後腳彈，但係點解要用後腳翹個波咧？佢跟住轉身再補咧，就已經係跌咗喺度啦。咁啊，但係咧整體嚟講咧，上半場咧港聯嘅表現咧，的確係力觸動呢個白內1分鐘啊，保持真係1分鐘啊，唔係3分鐘啊，保持係1分鐘嘅啫。哇！中興真係新組今日踢到即係頭頭是道喎，啲球味好。頭先個波唔知有心會俾得好靚啊！哦，陳宇倫可能上半場最後一射咁啊，試極都未試翻個感覺喎。雖然射門多啊港聯，但係其實命中嘅龍門咧就唔多㗎。咁啊，但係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嗱，以往我哋睇香港隊咧都係有南華啦、飛馬咧傑志球員在陣嘅時候咧，同今日呢隊比較咧，我覺得呢隊球員咧明顯更加冇包袱。佢喺中場係踢得比較爽啲，咁啊幾個用波嘅球員咧都發揮得到。後邊咧陳偉豪今日表現好好，咁再配合呢基南馬，咁啊所以講啦話咧，即係雖然嗱輸嗰球咧就係即係冇得講啦，先天不足啦啊，你身材唔夠高啊，咁但係咧跟住都能夠咧係頂得住啊。好啦，轉呢波陳耀倫轉咗過嚟，好嘢，俾翻兩安基斯單對單有機會爆過安基斯，你喺香港都唔係咁隻㗎，唉射得啦喂，射得啦喂，好波啊安基斯，臨完上半場前2比1啦，哇呢個波安基斯咧喺香港咧通常咧就係爆落去啊，點解佢唔爆？咁唔爆咧，但係百明我嘅防守又唔係貼身逼佢喎，俾佢推開個位而射，真係射得靚啊偉文啊！呢個波即係百明防守係唔應該騰。咁啊！當時安基斯攞住個波咧，其實有少少我覺得係錯誤嘅，因為其實澤平峰已經係後面冚上嚟㗎。其實如果佢溝通得好啲，呢個波俾澤平峰都得㗎。但係安基斯都慣㗎啦，慣常就係叫翻右腳攞翻個遠處。嗱，睇睇呢個卡爾埋去啦，距離太遠啦，因為呢個即係俾佢望住嚟射個角度，基本上就唔係好難嘅，即係唔係好困難㗎咋，因為係20碼左右，其實睇住嚟創㗎嘛。慘啊，卡爾！咁你始終嗰個防守嘅球員唔應該太遠啊！就算你唔標佢，但係你都要埋啲，起碼佢一出腳嗰下，你有機會攔到㗎。卡爾嘅波咧，我覺得佢有少少咧，就係特登鬆啲，想佢即係唔想俾佢飆過㗎。點不知就仲慘，俾佢喺禁區外咁樣趟射咁靚。哦，咁啊，有啲小高潮咧出現咗啦！喺上半場完場前咧，港聯係反超㗎嚇。喂，反超對手2比1，係。賓科士打嚟輸2球啦。我頭先提嗰啲唔好講啦，英格蘭咩門將啲暫時佢唔好諗啦。但係咧，頭先阿偉文咧即係講個分析我都好同意，就係話卡爾嘅諗法就話你咪喺出邊射咯，係咪先？我咪就縮後啲俾你射，射就唔關我事。你推埋嚟咧，我要嘥個大髀落嚟同你飆，同你爆，咁啊不如咧就係佢痛開少少俾佢射。咁啊真係咧估唔到俾安基射球咁靚波，仲要彈地彈入啊！
咁啊上半場咧係港聯咧憑將士用命啊，咁啊2-1係領先，咁啊亦都係真係明顯咧，佢哋踢得係相對地咧係較積極。咁伯明翰可能都係即係嚟到又要操又成啦，咁啊天氣對佢哋咧都係一個大嘅難題啊。咁所以佢哋上半場睇嚟咧就喺中後場猜冇問題啦。咁但係一去到心臟地帶咧，其實呢個港聯今日咧喺中路咧個防守係打得好好嘅。頭先講過陳偉豪表現好好啦，基南馬咧亦都幫手。咁而中間呢，係甚至乎羅志坤啦、朱兆基等等咧攻擊型比較重嘅球員咧，今日都會步翻後少少啦，去幫手協助防守。咁另外澤廷鋒亦都中間呢，係即係跑上跑落，踢波唔係話即係好多咁，但係你見到澤廷鋒喺中間個都係好關鍵㗎。咁其實現場咧就將會有一個支票嘅送贈儀式啊。咁由呢個伯明翰環球控股主席楊家成先生咧，就係送一張75萬嘅支票咧，俾香港足球總會啊。咁見到咧係足球總會嘅會長霍震霆先生咧，亦都已經係落咗嚟㗎啦。咁仲有呢梁孔德先生陪同啊。